好多觀眾都問恒生指數咧跌到今年嘅新低啦，係咪可以搏反彈撈底咧？嗱，我同大家講得好實際嘅一個嘅操作嘅重點。嗱，依家嚟講嘅市況想搏反彈，淨係睇住 AI 產業鏈就得啦。嗱，選啲乜嘢嘅 AI 股好咧？嗱，好似蘭起科技啦，專門做 AI 記憶體界面嘅。天數智深主力係做國產 AI GPU 嘅算力啦，兩間嘅公司嘅行業需求咧非常之實在啦。嗱 AI 嘅產業鏈咧，亦都成為咧港股嘅唯一有新錢入、有明確主線、有波段嘅行情嘅板塊啦。嗱，由上游光模塊 PCB 載板啦、算力硬件到中後段嘅 AI 伺服器嘅各類硬件科技嘅細分行業啦，嗱，全部都有實在嘅產業鏈咧周期性撐住啦。嗱，而家各大機構咧同北水咧都集中資金咧擺喺呢條賽道上面啦。嗱，想知邊隻股票、邊個板塊咧反彈力度咧係最強啦？嗱，報我今個星期六嘅課程，等我教你咧量價指標咧捕捉高低位。